家長日，我哋見家長，我哋見 Rachel。Hello 阿飛你好。Hello。同先生啦，拍拖一段時間，再結婚都7年先生小朋友。我想話呢個係有冇一個共識嘅？你哋係？其實係有共識，即係我覺得咧，一結完婚之後嗰幾年咧，係冇乜特別話想即刻去生小朋友先，因為我哋覺得雖然我哋都拍咗拖好耐，我哋拍咗拖10年先結婚喎，但係我哋覺得因為自己各自都有工作嘅抱負咁樣，咁就覺得都仲未係時候。咁其實真係原本想考慮生小朋友咧，就啱啱就係疫情爆發嗰段時候啦。咁但係到疫情一爆發咗，因為嗰陣時係大約我哋結咗婚大約3-4年左右啦。咁因為疫情爆發啦，咁當然其實嗰段時間會令到你有重新嘅睇法，咁所以嗰幾年係，但係即係當然啦，大家有唔同嘅諗法。調翻轉嗰幾年有好多身邊嘅朋友係生咗小朋友嘅，但係我哋自己嚟講就即係嗰陣時我自己都會有啲即係啲 stress 咯，即係始終嗰時冇得出街，即係我個人係比較 sociable 嘅，即係嗰時會host 好多 parties，會中意同朋友去聚會，但係嗰段時間我個心情完全係谷底，直情連踏出門口都唔想，所以個心情同埋我諗直情成個情緒嘅氣氛都係好低，咁所以嗰陣完全唔想生小朋友。係因為我見到喺 Covid 嘅時間咧，因為本身我係諗住生第2胎 Covid 嘅時候，但係真係又係好 extreme 咯，即係我見到有好多人咧喺 Covid 嘅時候生好多個，即係生連續咁樣兩個，即係生跟住之後咧，有啲人咧即係好似我咁樣，我又係見到哇好 stress 啊，成個環境根本咁多即係控制唔到嘅嘢，無啦啦又再生多個咁樣咯。咁嗰陣時你就係隔咗一陣先再去生嘅。係啊，咁跟住就到疫情叫做完結咗啦。咁嗰個 moment 其實你問我，因為我覺得生小朋友當然你話我同先生都想有一個小朋友，但係疫情嘅時候我曾經有提出過啦，即係提出過就其實呢一個咁嘅階段其實唔生都冇所謂啦，或者都唔好生啊，即係唔知咁樣。我哋成日都會debate 呢啲嘢嘅，我哋會拎出嚟每一個嘅問題，我哋都會可能討論好多次。跟住佢最後就有一句打動咗我，佢就我哋啲 genes 咁好，生一個都好啊咁。跟住我就咁我又駁唔到你嘅咁樣。咁但係到疫情完結咗嗰陣時，你知大家停咗幾年咧，有好多嘢想做啊，即係好多停咗嘅位啊，去旅行啊，去玩啊咁樣。咁所以咧頭嗰1年左右咧，我都係feel 唔到話突然間好想做媽咪，但係好得意嘅喎。過咗年幾之後，可能旅行又去過啦，跟住工作上又叫重拾翻軌道嘅時候，突然間一個 moment 我就覺得，I think I want to be a mother now，即係 I want to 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我同先生都好好彩嘅，因為我哋真係講話，OK， 我哋 just ready，因為係好 just randomly，即係冇特別 plan 啲乜嘢。因為當然你去睇醫生嘅時候，醫生都會建議你可以，有計日子嘅嘢。But I'm just like it's not romantic，let's just be casual， 因為有陣時，身邊有好多朋友即係睇到講到話就係 pregnancy 嘅時候，我覺得最大嗰個困難係 just stress and pressure。咁我就想諗 no，let's just 唔好諗嗰啲嘢啦，just be natural 咁樣。咁我哋好幸運3個月之後我就懷孕咗啦，所以都真係幾快。咁除咗你話之前我做好晒所有嘢啦，咁其實有啲咩係你同你先生裏邊同一個叫做共識？去諗我真係 ready 做，因為其實唔單止係心理上 ready 噶嘛，其實仲有好多嘢去 ready。因為好多人都有問，其實幾時先可以 ready，即係自己去做媽媽？我想做媽媽，但係唔等於我 ready 做媽媽啊嘛。你點咩睇法咧？呢樣嘢？首先我覺得當然啦，而家個世代真係唔同咗啦。我都算係叫高齡產婦㗎，right？即係我都係大約38歲嘅時候，我先話我想有小朋友。但我又覺得可能就係因為我同先生個年紀都係偏大啦。反而係一件好事咯，因為咧我哋要想做嘅嘢，即係你20幾歲嘅時候有好多嘢你想做，可能你生咗小朋友嗰個 moment 你就覺得好多嘢好困身啊，冇得去出街點樣，但係去到我哋嗰段時間就係啱啱就係覺得我哋兩個無論係經濟上啦，嗰個心情上啦，跟住嗰個成熟度啦，同埋我諗我哋知識上各方面係一個好好嘅 timing， 即係我同先生覺得呢個 moment 我哋迎接一個小朋友就係最理想，同埋我覺得我哋兩個可以俾到最好嘅嘢佢咯。咁所以咧，真心而家我仔仔就嚟2歲啦，呢2年其實我真係好少出街，即係我真係
冇乜 me time 嘅，我發覺，即係我你自己湊住佢。係因為我同先生真係好 hands on，頭一年我哋冇工人添㗎，即係 actually 我哋從來都冇工人，因為我同先生喺加拿大長大，我哋唔慣有個 concept of 工人姐姐啦，咁所以我哋翻嚟香港一路都冇嘅，咁跟住好彩我媽咪喺加拿大都有翻到嚟，即係頭嗰年嘅時間去幫忙啦，which is super helpful。咁嗰段時間就覺得都未必需要一個姐姐幫手住嘅，咁所以其實頭一年變咗我啦，我先生啦，跟住婆婆啦，就係大家非常之 hands on。所以而家譬如我同先生，我哋是第一個就想24小時去湊小朋友係完全冇問題，同埋我哋好享受啊！即係我講個 right timing 就係我哋而家係好享受去育兒，即係我哋覺得 there's nothing more fun than 同佢一齊。因為我覺得係即係工作上面已經係做咗自己想做嘅嘢啦，即係可能其他嘅 dream 已經 achieve 咗啦，咁就覺得呢個係一個 right timing 佢有一個小朋友，其實都係嘅，即係有陣時可能應該話要有一個小朋友，其實係個心理上邊係 ready 係呢個係最重要咯。如果唔係，同埋我覺得最重要係另一半都同你有同一個共識咯。係，即係我係估唔到佢係比我原本想像中佢係更。即係咧，佢係會用沉船呢兩個字去形容個仔喎，係真係㗎。即係而我同佢都係有同一個感覺咯。即係好似話對住個 BB，就算而家都2歲啦，即係當然開始佢有自己嘅思想啦，然後你要去管教得佢多啲啦。但係每一晚我哋都會即係真係突然間都會同對方講we're so lucky， 或者thank you so much， 即係幫對方一齊去帶出呢一個生命咯。因為係真係唔容易啦。咁所以到而家呢個 moment，我哋都仲有沉船嘅感覺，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個最好嘅 timing 咯。係，咁我想話到而家即係出咗世啦，到而家2歲，其實都係一啲即係 travel tool 啦，開始有佢自己嘅，即係好想自己 explore 啦。小朋友呢個階段，你哋嗰個教育嗰個模式有冇分別嘅咧？定係因為你哋兩個都係加拿大翻嚟，所以你哋係冇分別嘅？定係會唔會有唔一樣嘅咧？我覺得我同我先生咧嗰個育兒方針咧應該係好有共識㗎啦。第一樣嘢咧，我哋覺得就唔好假手於人先啦，因為始終係我哋自己仔仔咁樣24小時，同埋我覺得頭嗰幾年有好多家長可能佢哋會覺得咁，當然大家都要工作啦，都忙，有時候冇得去選擇啦。但係如果可以的話，真係冇嘢係俾自己喺佢身邊嗰度去慢慢教導佢，因為係24小時作戰㗎嘛，每一個階段佢每扭一下計，或者佢每需要一樣嘢，爸爸媽媽喺身邊咧，度可以即時去幫佢解答。我同先生大家嘅育兒方針咧，都係唔好假手於人啦。咁同埋有一個小朋友，我覺得都係我哋兩個嘅真係要愛情結晶品，係咪先？咁所以同埋當佢24小時長期要作戰啦，佢每一個喊聲，每一個扭計，每一次嘅需求，咁爸爸媽媽可以即時去教導，即時去解決，我覺得呢樣嘢係俾小朋友好大嘅安全感嘅。即係頭嗰幾年可能有啲人話佢冇乜記憶嘅，咁但係咧我都要睇好多啲研究就係話，雖然小朋友對頭嗰幾年係冇乜實際嘅記憶，但係佢嗰幾年點樣被去愛護，點樣被去照顧咧，係會慢慢形成到佢身體裏邊嗰種嘅自信心啦，嗰種嘅安全感啦，嗰種嘅性格啦。咁所以我覺得so far 我已經睇到個成效啦。點解咧？就係因為真心嘅我仔仔由出世到而家咧，佢從來都唔怕生保嘅。我可能佢半歲左右啦，都遲，因為我哋怕困啊嘛。始終嗰陣時啱啱 BB 出世，我哋都唔係好敢咁早俾朋友或者俾親友去見。咁但係半歲打後啦，基本上任何人抱佢咧，佢都係冇喊過同唔會扭計。到今時今日，佢都係個好開心、好 E 嘅一個人咯。咁所以我覺得 E BB，即係呢個可能有時都係可能出到去嘅時候，其他嘅家長同翻講話 OK 喎，佢咁樣，即係呢一個性格，佢又唔怕生保，跟住佢又會可能即係拖住姐姐隻手同佢一齊玩，即係我覺得呢啲都係一種安穩同埋自信心嘅表現。咁我就話咁啊，即係有時候你知啦，我哋做家長好辛苦噶嘛，有陣時都要鼓勵下同埋讚翻對方，就老公I think we did something right，咁我哋繼續努力啦。好好嘅，即係有情緒價值喎，俾大家。梗係要啦。I mean， 我同先生 we're like best friends。你諗下，我哋係即係識咗超過20年噶咯喎。哇！我哋喺大學咁咪係咯，大學初期
期我哋已經認識，咁所以佢真係一個靈魂伴侶啦。我哋會傾好多好多偈，咁再講到育兒嘅時候，我哋係大家好似 partnership 咁一齊去做一樣嘢。咁 and we always tell each other we're so proud of you，you know， 即係你係一個好嘅爸爸，跟住佢會同我你真係一個好好嘅媽媽，你真係照顧得佢好好。即係呢啲你係要同對方講嘅，係唔可以忘記。and 唔好話我今日講完，聽日就唔使。No，it's like an everyday thing，I think。咁即係完全喺譬如話教育啦，譬如嚟緊咧嗱2歲應該要報學校報 N 班嗰啲係嘛？有冇共識㗎？定係完全唔一樣？因為加拿大翻嚟，我依一個國際，另外一個唔得，我要俾佢學中文。嗱，唔係喎，我同佢嘅共識點解咧？因為我先生咧直情係加拿大出世嘅，所以完全係冇受過香港呢方面嘅教育啦。我咧就係讀完1年級。咁所以其實1年級都係 very 基本，但係我好開心嘅就係其實讀完1年級咧，我係識中文㗎啦，我已經識寫即基本嘅中文咁樣。咁跟住我先移民嘅，去到嗰邊我就讀2年級啦。咁但係當然香港我返學嘅記憶已經唔係好多啦。咁所以調返轉，所以因為咁嘅關係咧，我同先生係好似白紙一樣，係重新去一齊要去學習同去認識究竟香港嗰個教育嘅 system 係點樣嘅咧？即係原來有邊一啲嘅選擇啊，點樣去適合我哋？咁所以我哋就會係有好多唔同討論，但係當然啦，做 research 嗰個較多嗰個咧係我嘅，即係一定係我 research 晒，我已經可能已經係縮減到最後嗰幾間。咁其實真心你問我嘅，因為要報名，我覺得咧，即係喺香港真係有啲壓力就係嗱，我好快講加拿大先啦。加拿大從來唔使諗咧，去報邊度名返學，你住邊區好簡單，近嗰度你就返嗰間，即係冇啲乜嘢話你要越區去讀咩學校咁樣嘅。咁所以但係返到香港又唔一樣喎。哪怕就係去到淨係報幼稚園或者報 N 班，個問題係你個報名時間係1年前啊嘛。你1年前你唔報定咧，你係冇咗個選擇啊！要排隊添，一出世都要排隊添啊！你有冇聽過？係咪？即係咯，即係呢個係搞到係真係大家啲父母同家長係真係變咗係好多壓力嘅。我方咁，但係我同我先生覺得。因為真心嘅，我都話啦，我先生其實算係一個學霸啦，即係我諗如果相對翻香港真係嗰啲 IB 或者 DSE， 佢都應該係個超級狀元嚟㗎啦。佢以前即係佢細個讀書真係好叻嘅，所以 in a way 咧，我自己讀書都叻啦，叫做都係有榮譽畢業嗰啲。咁但係反而我心裏邊我就會覺得所以我唔係太擔心話第陣時要教導小朋友去讀書，使唔使去補習？我心諗數學嗰啲阿爸搞掂啦，應該都唔使，或者我會希望係啦，到時唔知啦。咁但係你話我哋係咪真係要咁 strict on 學歷或者佢到時個成績一定要好咧？唔係嘅，點解咧？因為我哋而家成個世代已經唔同咗啦，我哋嘅 AI 世代啦，已經係冇一個工作或者個工種係100% 係令到你安享晚年嘅。反而我覺得而家要需要多啲係個小朋友要多啲 EQ， 即係 IQ 要有，但係都需要 EQ， 要識得同人哋相處，要識得辯駁，要識得 flexible 啊，先可以去適應唔同嘅環境，同埋佢要識得係面對挫折嘅時候，唔係完全將佢打冧，將佢玻璃心，係要建立佢內心好強大。咁我覺得呢一方面。教育係重要嘅，所以咧有陣時我會調翻轉諗啦，我話，去到中學、大學會唔會我反而冇咁 stress 咧？幼稚園同小學重要啲，點解我會咁樣諗咧？就係因為小朋友我成日都話咧3歲定80㗎，佢嗰個性格、佢個思維、佢獨唔獨立啦，佢係咪善良啦？佢平時面對一件事佢會有啲咩反應咧？真係幾歲就建立咗，咁所以咧。即係嗰個幼稚園或者嗰個小學咧，嗰個文化我覺得真係好重要啦。即係成個教育嘅方針同埋身邊嘅同學，佢哋點樣去相處，或者老師佢哋會訂立一個乜嘢嘅文化一個 setting， 俾小朋友慢慢去成長，一齊去互動，呢個非常之重要咯。咁所以突然間我就覺得，初頭我就諗住唔好咁癲啦，咁早又要去睇學校，但係跟住去到一個 moment 我就唔得喎。如果香港個制度 kind of 係咁，就係話你一定要1年之前你就要定落一啲嘢，咁呢個變咗原來我都唔可以怠慢咯。係因為你都要同一個 timeline 啊嘛，全部都係。係啦，如果唔係你就冇咗個 option，因為我覺得我哋做父母嘅，我哋想做到嘅就係希望可以喺我哋能力範圍俾到最多好嘅 options 佢，俾選擇佢。我哋唔係一定俾咗呢啲選擇佢去咗之後，佢一定要行呢一條路嘅。咁所以而家暫時好簡單，起碼有得揀咯。係咯，即係喺能力範圍俾佢有得揀咁。咁所以其實講真心你問到呢個 moment，佢讀傳統
識啊，定係讀 international？真心我同先生呢個 moment 我哋都未定到嘅，因為唔知佢有好多朋友都會話咧，睇埋個小朋友嘅性格。呢個係真嘅，係咪因為有陣時其實家長揀你覺得係啱，亦都唔等於係個小朋友係適合。因為我係正一個活生生嘅例子啦，因為我以為即係我想小朋友行 IB 啦，或者係因為佢好 outgoing 嘅，我成日帶佢一個即係去旅行咁樣啦。咁發現原來好 happy 嗰啲咧，即係我都想輕鬆啲啦，唔好咁多功課啦。咦，原來佢唔揀喎，即係個小朋友去 interview，佢嘅表現冇令到個老師揀佢，或者佢自己冇去揀，反而係坐定定做卷嗰啲佢揀喎。咁我而家到即係因為嚟緊就升小一啦，就反而係一個真係傳統嘅學校咯，佢會入到，佢又好中意咁樣，所以真係的確係有陣時唔係家長揀，家長可以即係俾好多唔同嘅嘢去嘗試，而小朋友就佢會自己去揀，佢話俾你聽，所以係啦，outgoing 你覺得佢中意 free 啲，但係可能就因為佢 outgoing 有你哋嘅感染，佢中意學習咯，佢 curious 咯，所以雖然佢中意走嚟走去好好動，但係佢都中意坐喺度去學習嘢咯。咁所以 you really don't know。所以我而家報我就 international 又有報，傳統學校都有報，咁我就睇下佢表現啦。因為都去 interview 噶嘛，係嘛？係啊係啊。OK，咁我頭先你話咧，其實我都認同嘅。AI 世代啦，而家其實好多even好多工種都會就嚟冇添啦。去到佢哋十幾年後嘅時候，都唔知會係點啦呢個世界。我同你真係坐喺度傾偈咧，可能已經係 AI 傾偈咯。完全係咩都變晒啦。AQ 好重要，個人個應變能力都好重要，品格好重要。咁你會從邊一度去 train 佢呢樣嘢咧，或者表現俾佢睇？EQ 或者品格嘅成長嘅能力咧，我覺得嗱，首先我哋作為大人咧，以身作則好緊要啦。希望屋企裏邊嘅氛圍，因為係24小時，你要 show 到俾佢睇，我哋喺個家庭入邊都係好有尊重嘅。我哋有同婆婆生活啦，而家1年後我有個姐姐幫忙啦，佢非常之好啦。我哋對任何人都要係respect，我哋要去多謝，我哋會識得做錯嘢唔緊要㗎，我哋講對唔住，呢一啲就係每一日小息嘅行為。咁同埋就係話，因為我哋係家長咧，帶小朋友出去玩嘅時候咧，就係真係教導嘅時間。例如譬如話，之前我都有睇過一啲媽媽有討論呢樣嘢，就係話我哋帶小朋友出去可能 playgroup，又或者去一個遊樂場咁樣，係咪真係一定要佢分享咧？咁樣即係嗱，我都有聽過。我個性格咧，我就真係嘅，就算我自己都係，我係一個好 nice 嘅人，但係我係唔會俾人蝦咯，即係我覺得要合理，屬於我嘅嘢係屬於我，我有個選擇權，我可唔可以分享？咁呢一樣嘢我都係擺落去我小朋友嗰度嘅。咁首先其實我仔仔睇佢個性格咧就係。因為佢好中意人啊嘛，所以佢係會同人哋分享嘅。但係好多時咧，佢會俾啲大哥哥咧會搶佢嘢嘅，即係喺個遊樂場度，即係當然冇心啦。咁其實我覺得我就我直情點樣會處理咧，我就會真係。同嗰個小朋友講，我真係會即刻攞翻咯。即係如果佢攞咗，我會即刻攞翻。小朋友而家 BB 玩緊啦，首先佢細過你啦，佢玩完之後我就會俾你玩㗎啦。咁樣咁我會好 firm 咁樣，即係唔係鬧，但係好 firm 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喺我仔仔嘅眼中就係佢冇俾人蝦過。我覺得小朋友係知㗎，即係你可能覺得佢佢咁細個，佢咩都唔知發生咩事。But I think he would know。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亦都會形成到佢就係佢去同人哋分享嘢，佢唔擔心，因為佢知道佢可以攞得翻嘅。咁好啦，咁可能我個仔玩完之後嘅，可能另外個小朋友已經走咗㗎啦，咁啊，即係可能行咗去第二度啦。我會翻返去揾翻個小朋友咯。喂，小朋友，我個仔玩完啦，你可以翻返去玩。即係我覺得呢個係雙向，即係我唔係話我唔俾人去教人哋個仔，但係我覺得呢啲都係基本嘅禮儀同 respect，所有小朋友都應該學習咯。咁所以呢個就係個以身作則，即係我哋做爸爸媽媽都要係捉緊條線咯。其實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為有陣時你知去到 playhouse 好大嘅時候，真係有啲即係學你話齋有大嘅小朋友，可能佢會揼佢，或者會、即係會打。我見過啲打嘅情況出現，咁就係真係要去科手，因為有陣時小朋友真係究竟我鬧唔鬧？見佢咁大隻咯喎，已經究竟我鬧唔鬧佢好咧？其實係父母呢樣嘢就係要科手，唔係話要即係用手部動作去整翻人哋，但係 at least 都要有個原則咯，我覺得係。係，一定要死我就講呢樣有少少似我咧平時揸車。
哦，唔係就係咧，因為我都幾睇路面嘅安全嘅，同埋我都會睇遠啲啊。有陣時你會見到前面嘅車咧有啲危險喎，好似想即行，但又打都又想即行咧，我已經 book 咗先嘅。係。咁所以我覺得平時我去睇個小朋友去玩嘅時候，我都會係咁樣。所以如果我見到離遠已經有啲小朋友，佢可能得意忘形咗啦，佢梗係唔會想傷害人，即係會有機會傷害到我小朋友。其實我會 stop 咗先㗎，即係我都係好 firm 咁樣。誒小朋友嚟冷靜啲咁樣，我會咁樣咯。咁我覺得，但係呢個都係保護成個環境。係。咁但係如果你喺做呢個保護方面，其實先生係咪同你都係同一個共識？定係會覺得唔得啊，老婆你要let go，等佢自己 explore，等佢咁佢都要俾人搶下先知噶嘛？你下下就截住佢，咁你咪俾咗個溫室佢咯。係你講得啱嘅。呢一樣嘢咧，即係都係性格嗰方面啦。我先生就會比較再溫啲嘅，當然啦。咁係啊，佢會再溫啲嘅。咁所以可能有陣時佢都會覺得可能學你頭先咁樣講啦。佢你唔使咁早 stop 咗件事嘅，都未睇到個事態正式發展，你就已經 stop 咗咁樣。佢有時都會提我嘅。咁但係我就話我自己個人生嘅一個 philosophy 就係 balance 咯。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我聽咗佢嘅意見啦，我會翻去諗下嘅，但係我都係會斷嗰個情況度發生咯。但係有時佢都會啦，有時佢出推佢翻到嚟頭先 BB 俾人哋打咗一下喊啊咁樣，跟住佢都會好心痛。佢呀早知我就早啲咩啦咁樣，咁所以有時咁咪係咯，即係。但係我又覺得大家要有呢一啲嘅 awareness，但係要視乎每一次嘅情況咯。其實有陣時都好難嘅，因為真係嗰個 situation 又唔知自己講嗰句説話啱唔啱，又驚會 hurt 到另外一個小朋友。我都見到其實即係其實應該係話做家長去到每一個階段都好多嘢係要去學習。真係。咁平時喺嗱，就算你好多共識都好啦，但係個分工係點樣去做嘅？你哋分工啊，其實。雖然我同佢大家都好 hands on 啦，但係因為係咯，即係我一定會係再主要湊 BB 嘅一個啦，即係我一定會係做主要嗰個。咁變咗你話可能買小朋友佢嘅日常需要品啊，到要返學要 research 啊，帶佢邊度玩啊？講真，我應該係做多嘅，咁但係咧，我先生好嘅就係，因為我覺得其實冇所謂嘅，因為大家譬如話工作同埋自己嘅時間可以編排，佢就會係做配合嗰個咯。但係我覺得呢個已經難得，點解咧？因為有好多時咧就係都唔係你 plan，但係好多意見，我明咁就令到你好嬲啦，係咪先？但係佢就好咯，即係 OK 唔緊要，我做唔緊要嘅，但係我做咗之後咧，你要盡量去配合咯，你唔好就要講話A B C D 要改或者 A B C D 唔夠好，你就唔好講咁多嘢啦，係咪先？你想要一個更好嘅行程，去個更好嘅地方，你去 plan，咁下次我咪配合你咯。即係我諗我哋嗰個分工就會係咁樣咯。係好搞笑，呢個令我諗起其實之前我都有同另外一個媽媽講，佢都話其實冇㗎，真係個共識就係不過一個咧就一係衝出去外邊，另外一個咧就喺內咯，即係永遠都係聽一個人講嘅啫，就嘅 OK 好點頭咁樣。係啊，所以我諗我同我先生主要而家嚟講都係咁樣。係啦，即係都係我去 lead 多啲咯，關於育兒呢一方面啦。但係佢會係配合，就算係咯，即係爹哋媽咪一定要係 on the same side，一定要係團結嘅。咁但係團結當然都要係有愛同埋有禮貌嘅表現啦。咁小朋友就會感受到。所以真心嘅我哋 so far 真係冇為個仔嘅因為任何啲乜嘢，我哋係鬧交咯，真係冇。調翻轉我覺得個 bonding 係 close 咗，因為 now we feel like it's a partnership 去做一樣嘢，咁好似 it's 都幾 exciting 啊！你覺得讀咗書嘅時候會唔會？哇，讀咗書啊，可能個分歧會多少少都唔出奇嘅，所以 I mean right now he's still young，即係得2歲都未夠咁，所以 so far 我哋係冇問題嘅。但係你講得啱嘅，到可能慢慢大個嘅時候就會有唔同嘅一啲事情發生咁。因為喺我仔嘅3歲之前咧，我同你嘅 situation 都係好似，但係當一返咗學校嘅時候咧，就真係會多咗嘅，即係因為大家始終可能個
讀書嘅環境係會唔一樣？以前即係或者大家嘅睇法咁樣，或者大家嘅即係當然你同先生嘅行業一模一樣啦，但我同我先生係唔一樣嘅。咁佢就會睇讀書嗰條路係，咦都係有少少差別，即係慢慢讀落去就會有呢啲嘅情況出現咯。咁我想問下，其實你嘅原生家庭啦，或者係加拿大生活咗咁耐，有冇一個影響課你去育兒係 more 偏向外國？因為咧，真心咧，而家嘅加拿大咧，同我哋20年前嘅加拿大咧，真係唔同咗嘅。咁好多人首先都會問啦，就係喂，你哋會唔會小朋友大個係咪都一定返加拿大讀書啊？咁樣。咁我而家個答案都係未知，係啦。以前可能會覺得應該都一定㗎啦，咁嗰邊自由啲咁樣，咁但係因為成個文化同氣候真係唔同咗嘅，咁我覺得小朋友咧由細咧係應該要多啲 discipline 嘅。嗱，因為我唔可以當阿 Phil 講啦，因為我反而喺香港度讀書讀到1年級㗎嘛，都叫做係。咁我想講少少就係我原生係因為我爸爸係小學校長嚟嘅，我媽咪咧係一個中學教師，咁所以我哋都叫做小康之家，即係都係 educated 嘅 background 啦。咁咧真心咧，我覺得我爹哋媽咪係教得我好，即係我相信因為頭嗰幾歲我冇乜記憶啦，但我最記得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因為都叫做讀完小一喺香港，然後嗰一年咧我係有公主病喺學校，因為我係校長個女啊，咁所以咧我有好多啲風紀姐姐啊，即係小息都好錫我咧。咁我據聞翻之後，佢即係爹哋媽咪話翻俾我聽，我都有啲記憶嘅就係，咁我開始會有少少公主病，有啲可能霸王啲嘢啦。咁我就好記得有一日咧，我喺班裏邊，我爸爸即係校長突然間去咗我班嗰度出現，佢叫我起身，跟住佢就叫我企喺度啦，跟住佢就係有少少教導全班咁樣咯，就係話無論係你即係咩背景都好，你都要尊重別人啊，然後大過你嘅姐姐或者大過你嘅哥哥，你都要聽話咁樣。咁我係好記得佢係做咗呢一件事嘅，而令到我好記憶猶新，就係話要重新再去諗啊。咁所以呢，我想講就係。好啦，到我嘅教育，到我移民咗去加拿大，真心爹哋媽咪就好忙啦，係咪先？即係佢哋都要喺嗰邊，然後重新去適應佢生活各方面。咁我嗰邊自己返學就變咗好獨立咯，自己行返學，然後一條直路嘅啫，咁樣10分鐘就返到學校。跟住我有個細佬細我5-6年咧，咁我都要幫手照顧佢啦。我都突然間諗返自己就係，其實自從我去咗加拿大讀書之後咧，我一路都係你當係一定係考 A 啦，而爹哋媽咪係從來冇叫我讀過書嘅，係自發性嘅喎。咁所以我就覺得可能呢一樣嘢就係頭嗰幾年嘅時候，爹哋媽咪做得好，咁我都會問翻佢哋，咁你嗰陣時係點樣養我㗎？咁佢哋都話就係又係以身作則咯。所以我哋細個喺香港嘅時候都係冇姐姐幫手嘅，都係爸爸媽媽去教導，有婆婆去幫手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原來原生家庭真係親身去教導同陪伴，對個小朋友就會有呢一個嘅成長嘅影響咯。咁所以我係好似發生過真係，從來爹哋媽咪冇教你要考啲乜，你要考啲乜，我自己就會覺得我要考第一咁樣。咁阿 Phil 都係一樣咯。阿 Phil 就佢有個哥哥大佢3歲，佢哥哥都係好叻、好聰明、讀書好叻嘅。佢就調翻轉啦，佢爹哋媽咪咧唔使教佢，你有啲乜嘢需要或者你要買啲乜，你唔好問我，因為佢爹哋媽咪係喺加拿大啲小島開餐館嘅，華人餐館，好忙唔得閒，咁就哥哥話晒事，所以咧阿 Phil 要做啲乜嘢都好，要買啲乜問阿哥，阿哥話 OK 就得啦。但係佢阿哥係個好好嘅榜樣，讀書好叻，然後即係又係好顧家，好有責任感嗰啲，咁就係咁樣嘅 influence 咯。咁所以阿 Phil 又係由細到大又係自發性讀書，即係我係講緊我先生佢讀書癲嘅程度，即係我讀書係叻，我都係攞 A 嘅，但係佢嘅程度係得閒嘅時候咧，係攞啲 math contest 咧去玩咯。OK，係啊，即係佢係可以係你當係即係會考嗰幾科啦，滿分800分，3科都係800分咯。佢係攞金牌嘅，即係佢係即係嗰啲視長會頒金牌嗰啲俾佢。但係咧，佢聽完佢個故事啦，好似好順風順水咁樣啦。但係跟住真正嗰個 lesson 係咩咧？就係佢去到大學啦，太自由啦佢，因為佢好叻，太自由，佢就因為打機沉迷咗打機，跟住搞到咧佢一入咗大學嘅頭嗰1年咧，差不多要俾大學摟走佢，因為啲成績唔夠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真係唔可以
淨係讀書叻。係，咁你點樣因為呢啲即係大家嘅 background 嘅故事啦，點樣去投射落你嘅小朋友度咧？係咪即係所有嘢都係嚟緊你嘅路就係好似你哋父母咁樣做好自己榜樣？你自己中意睇書嘅，咁佢又喺度睇，然後會講多好多你哋嘅可能自己嘅事蹟俾小朋友聽，而令到佢即係唔會唔會話唔得？你即係香港可能比較多家長97分，但係都要問你個3分喺邊度噶嘛？係咪？我諗如果係97嗱，我又會睇個小朋友嘅性格啦。如果佢個性格係咯，我都有啲不忿，然後即係點解佢都想知道嗰3分係點樣輸的話咧，我哋梗係會教翻佢啦。但係如果佢唔係嗰種，佢覺得其實我都盡力啊，我下次再做好啲啦咁啊。咁我諗我會講幾句咁，跟住就still let's go celebrate 97分都係值得去慶祝嘅一件事嚟㗎咁樣咯。So I think for us it's always a balance 就好㗎啦。同埋另外一樣嘢，我覺得而家育兒有一樣嘢我好想 instill 到就係我好希望佢係中意運動同做好多運動，因為從運動呢一樣嘢咧，真係可以教育到小朋友好多嘅自律性啦，好多嘅正面思想啦。呢啲就係我哋頭先講到，就可能而家新嘅一代，佢哋好怕會面對挫折嗰一方面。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中意做運動嘅小朋友咧，我覺得佢哋呢一方面會強啲咁樣咯。係啊，因為我自己其實我就4歲開始俾我仔接觸踩板咯。跟住見到佢咧，真係頭3個月咧，即係如果你小朋友中意，你都可以試下。即係頭3個月咧，哇喊到 crazy，就因為其實好難咁做花式嗰啲踩板。係啊，同埋會跌親啦，又痛啊，真係。不斷跌咁樣，見到佢其實即係呢一樣嘢，就因為你踩板始終都係自己挑戰緊自己，你唔係同人哋比賽啊嘛。咁變咗你做好多唔同花式嘅時候咧，就係真係會樹立到佢嗰個堅毅心，即係咁叫佢唔好放棄咯。運動係一個幾好，咁你哋會唔會諗住嘅小朋友俾佢揀咩運動咧？有啊，嗱，我咧就真係有好多叫做真係職業運動員嘅啲朋友啦，咁樣咁所以都好開心嘅時候，都會同好多唔同嘅依類嘅朋友傾下偈咁樣。咁所以咧，佢哋俾我嘅 tips 係乜嘢咧？就係話佢覺得小朋友咧，其實5歲、5、6歲之前咧，唔需要定一個項目咯，因為首先佢哋嗰個佢哋嗰個受傷嘅機會會高啲啦。第二嘅未發展到佢哋全身嘅 potential 係啦。咁同埋就係會有嗰個精神上嘅 burnout 嘅。所以咁細個係反而俾佢接觸多啲就係我諗大家都可以做到嘅啫。游水、跑步、游水、跑步、踩單車、gymnastics 或者即係功夫嗰啲咯。即係基本上係用晒你全身可以伸展大肌肉，唔需要特定咗一啲步伐嘅一啲運動咯。咁所以有啊，而家基本上佢中意，因為佢而家都好細個啦，但係佢中意做嘢，我哋一路都有 inspire 佢。咁我同先生本身都中意網球，中意籃球。而家我個仔最中意就係射籃球。係啦，不過係偏細嘅，都課佢嚟講籃球，因為好大啊嘛個籃球。係啊，但係好得意嗰啲，可能仔仔係咁樣噶，越俾個兒童版佢咧，佢唔要㗎，佢要個成人版㗎，即係個大版。好重喎，對於佢嚟講。係啊，但係佢係 OK 嘅，可能細細個去咁樣玩法啦，咁所以佢都大力嘅，偏向大力咁樣咯。頭先咧，你最後咧都有講到啦，其實先生就係因為電子呢樣嘢打機而令到佢失去咗嗰個，或者有好大機會失去咗個學位啦嗰陣時候。So far 而家2歲，真係嘅坦白講，香港或者係啦世界各地咧都好多電子奶嘴呢樣嘢。你哋有冇呢樣嘢？唔得，一定係0咯。OK。首先電子奶嘴你話 iPhone 嗰啲係絕對唔可以添啦。但係當然你話早一段，即可能講半年前，或者有陣時咧，it's more like 我哋幫佢影完相，或者嗰日我哋做咗啲嘢，影咗條片，咁我哋翻到屋企會自己睇嘅時候，佢就會擁埋嚟。咁我就發覺佢好中意睇自己，即係佢好中意睇下自己做咗啲咩，人哋做咗啲咩啊咁樣。咁跟住咧。初頭即係可能佢1歲咗啲啦，佢都係可能望1、2眼佢就冇咩反應㗎啦。但係跟住可能到歲半嘅時候，你就發覺哇，原來佢真係就咁睇翻嗰張相就睇翻自己嗰條片就你拎走咧，佢已經扭計啦。咁我就完全係感受到係有幾毒咯呢樣嘢，哇真係好毒喎！咁所以自此之後咧就係唔俾咯。但係咧以前嘅我哋亦都
避唔到啦。咁我哋喺屋企，你有陣時做嘢覆 message，你都會拎住個電話啊嘛。但係我發覺我哋你越俾佢覺得佢唔可以掂咧，佢就越想去做。所以我哋而家喺屋企就好 casual。我哋其實同佢喺埋一齊或者睇到嘅時候咧，我哋基本上都盡量唔用電話嘅。咁所以而家基本上就 overtime，即係一日唔可以發生啦。可能慢慢咁樣啦，就係而家佢已經係我哋唔會點樣俾佢睇啊嘛。咁有時嗰陣時佢攞電話時，我俾你咯，但係佢乜嘢都睇唔到噶嘛，即係佢開唔到機，乜嘢都唔得噶嘛。咁佢就會知道我攞嚟冇乜嘢嘅咁樣。咁我哋就會慢慢出去。嗱，你想要好，我俾你。跟住可能1分鐘你要俾翻我喎。佢而家會俾翻電話我咯。係啦，即係呢一樣，我覺得都係一個進步啦。咁但係你話所以手機上去睇任何啲片，佢睇唔得嘅。但係而家佢慢慢大個咗咧，我哋又喺電視咧少時間咧係有俾一啲卡通係啦，兒童嘅卡通佢睇嘅歌仔係啦，因為佢又好中意音樂咁樣咯。咁就一日好少時候嚟10零20分鐘咁樣咯。咁我又覺得呢啲你又唔可以完全扼殺，因為小朋友喺一啲好嘅卡通裏邊又係一個學習嘅嘢啦。咁樣咁係咯。但係因為平時我哋總之陪住佢嘅任何時間，我覺得。而家外國我都覺得好嘅咧，就係有一啲國家我見佢哋係話學校都 ban AI 啲課程都照 ban，乜嘢都要等佢哋大個啲 social media 照 ban。我覺得我希望我哋都可以將來實行咯。我知道呢樣嘢其實坦白講一定係即係慢慢大落去咧就好難避免嘅，即係可能 iPad 嗰啲 games 啊，因為同學仔又會有啊，咁佢又會好想即係嗱，除咗呢類型嘅片之外啦。爸爸同埋你打唔打機㗎？唔打機㗎。我咧真係即係我首先我先生先啦。喂，真心咧，我諗我自己都唔會同一個好中意打機嘅人一齊咯。It's just not my style。好多年前可能我都試過沉迷過即係 Candy Crush 嗰個 iPhone 遊戲咯。But now 我諗已經係6、7、8年，我喺我個手機裏邊一個遊戲都冇。因為而家因為特別我哋有 kind of 係做呢一項目前，有好多時你要覆 message，可能你又要剪下片、執下相，我已經好攰啦，我隻眼真係好攰啊，完全係。咁所以我係完全一啲都唔想做額外嘅嘢咯喺個電話度，咁所以唔會嘅。跟住我先生都佢如果佢真係佢好得意，所以我話佢好中意玩啲學術性，佢係會玩 chess 咯，即係嗰啲2分鐘嗰啲 quick chess 咧，係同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咁呢個佢會喺電腦嗰度做。咁我先生係有自己間 studio 房，即係佢自己嘅工作室啦。嗰度同廚房就係 BB 係唔可以入嘅地方。我哋有 baby gate，所以佢從來冇得入去嘅。咁就真係睇佢唔到啦，或者可能玩嗰啲掃毒係嘛？好中意玩嗰啲 game 咁佢都係通常中意賽車同埋就係玩 chess 咯。不過我覺得即係適當娛樂係需要嘅。少少，我哋就成日都好想睇佢快啲大個啲啦，即係智力好啲。我哋可以教佢玩 board games 啊。係咪即係你同你屋企人同埋仔仔係咪？即係呢個都係一個 family bonding，一個好好玩。你第一個係同佢玩啲咩啊？board games 你教佢。嗰陣時咧係玩啲 matching 啊。即係咧，你掀開，然後睇下揾邊一個係同一個 pattern 嗰啲咧，嗰一種。跟住之後就 Uno，跟住其實市面上有好多嘅，超級多。跟住有啲可能係對有 colour 啊，然後 pattern 啊，然後可以砌啲咩款出嚟啊。board game 係好好嘅，同埋 board game 呢樣嘢咧係真係一個以身作則，真係要父母中意先可以玩得到咯，因為係好有耐性，其實係要，同埋真係可以俾到個小朋友，因為始終電子裏面都有 board game 噶嘛。係。咁但係咧，佢係嗰啲叫做咩啊？逼你喺一個時間裏邊咧，要即刻做到噶嘛。咁但係人係成日冇預設時間㗎嘛。係啊，啱。咁就可以要個小朋友，喂，媽咪諗緊喎，你俾啲耐性啦。即係我覺得呢一種其實喺 board game 裏邊，即係真實嘅 board game 裏邊就可以做得到，同埋可以係一個玩嗰啲problem solving 嘅嘢係課，即係慢慢大落去就好好玩咯。好好笑，即係雖然我都係外國長大，但係我覺得我話好 balance，我係傳統加唔傳統。我好想快啲教佢打麻雀。唔係，我覺得其實麻雀咧，即係真心我都唔好諗其他嘢先。我覺得麻雀呢一 set 嘢啊，144隻牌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教導嘅課材啊！我直情係你教佢見到數圓圈，見到數一條條嘅嘢幾多咁樣，跟住有中文字啦，跟住你又要識可能1、2、3、3、4、5咁樣。I think
I can't wait until he's old enough。你只要打嘅係嘛？我自己都打得少打，但係好中意咯。呢樣嘢係細細個記得我會坐喺婆婆個膝頭上邊嗰度，佢打牌嘅時候我就細細個咁樣。咁我覺得佢哋都話啦，打麻雀係嗱又可以幫助老人家去預防老人痴呆啦。我相信佢哋對小朋友都會有一種刺激喺度。其實都係 board game，因為都係譬如我新年嘅時候比較多啦，打麻雀。咁我仔就喺隔離咯，佢就會睇咯，即係見到啲 pattern 係點樣形成啊。其實一樣嘅，同埋我覺得打麻雀係真係好好，即係呢個係可以好，因為尤其是我哋又會有咩廣東牌啊、台灣牌啊，咁多變數。跟住係面對面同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咯，係咪？你唔係同埋 it can be fun， 即係我諗我哋而家係要同個 screen 咧去 compete 啊，即係我哋人係要 compete with 個 screen。究竟小朋友中意個 screen 多啲定中意同我哋一齊玩多啲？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幾好玩啦。近排我哋開始想教佢學，但係都係佢未得住啦，就係就好簡單包剪揼。但係佢啲手係未協調得好好嘅咁樣。呢個起碼要3-4歲先可以好啲啊！係啊，反而你而家可以玩，因為我同我小朋友咧係以 messy play 開始先嘅，因為我係唔介意污糟嗰啲嘅，咁我就倒啲 paint 啊，或者麵粉啊、泥沙啊、泥膠啊，咁啊成屋即係整個兜咁樣，就倒嚟倒去㗎啦。嗰陣時，咁佢就好啱咯，呢啲 sensory 玩呢啲嘢，即係呢個2歲嘅階段就佢好中意創作咯。嘅咯，係呢啲泥沙啲我未有機會，但我覺得都係時候要加入。我就俾佢玩水咯，即係倒下啲水啊，跟住可能有啲好似平時我哋倒咖啡 drip coffee 嗰啲咧，messy play 係啦。我覺得嚟緊都要俾佢玩多啲 messy play，我覺得呢個非常之好嘅。我之前淨係俾佢玩水咯，因為容易去 clean up 啊嘛，所以我要學你多啲，要可以再污糟啲都冇乜所謂。係啊，污糟啲係好開，即係小朋友係覺得哇點解嗰啲叫咩咧？corn starch 撈埋落去嘅時候，咪唔似，即係比較變咗係冇咁 liquid 噶嘛，嗰個質感。咁你咪可以撈埋呢啲落去啊，然後再加嗰啲食用性嘅顏色，係啦。咁嗰啲又可以 mix 成咩？咦，原來紅色加藍色變紫色嘅喎。呢啲係我自己好中意，因為我係真係康樂組嚟，屋企嘅康樂組，我會自己帶個小朋友2個人就去旅行，咁就走咗去㗎啦。呢個都好靚，我都要再慢慢學習下，即係點樣自己一個可以帶仔仔去唔同嘅地方咯。要等佢大個啲，再大個少少3-4歲嘅時候會好啲，即係等佢戒咗片嘅時候，你就舒服好多啦。你係大約佢幾大個嘅時候，你就第一次帶佢飛㗎？我係3歲嘅時候帶我小朋友去飛，That's really good。係啊，因為佢其實最主要係嗰陣時未戒片嘅，但係我覺得係男仔就好啲，因為女仔就比較複雜啲啦，即係好多乾淨嘅問題啦。咁但係男仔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去泰國嘅，嗰陣時帶佢去，我最主要係覺得要俾佢睇呢個世界，因為書嘅嘢咧話俾你聽，提子有綠色、有紫色、有紅色，咁但係你就係睇本書啫嘛，你真實嘅嘢其實係點樣嘅咧？咁我覺得人最重要係有求知慾咯。唔可以冇求知慾，有求知慾咧就好足夠噶啦。對於我嚟講，係啊，因為佢自己有興趣嘅嘢，佢會自己諗辦法去學咯。咁同埋係咯，即係你去到3歲先去旅行，我都覺得好，因為我都係自己偏向係遲㗎。我哋係啱啱佢過咗歲半啦，就先第一次飛咯。咁我哋飛首爾，即係近近地喺一個我好熟悉嘅地方，所以我會覺得好即係有安全感咯，可以帶佢去咁樣。咁係咯，即係我都覺得，除非你話係真係有需要啦，因為有時可能你要帶好細嘅 BB 去飛，因為要工作又或者可能要探屋企人咁樣。但係如果有得選擇嘅，係咯，我都會寧願佢大個少少，因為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都係一個體驗咧。佢會有少少記憶啊，係啊，即係佢去嘅時候，佢會覺得好新奇啊，跟住佢會知道自己去咗另外一個地方。但係如果你太 BB 嘅時候，即係手抱嘅時候，其實真係自己都好辛苦咯，好辛苦啊！嗰陣時因為我好記得啊，我啱啱佢3歲，你未戒片，我帶去歐洲自駕遊，跟住又我玩10幾日去荷蘭。巴黎再加英國，哇！嗰一轉我係唔知點解咁有勇氣咧？係啦，嗰個勇氣就係我連 BB 車都冇帶，即係走一部車，哇！嗰日 jet lag，再加佢要扭計啦，係啦，跟住我抱到我條腰就係斷，我好記得㗎。不過嗰個 trip 我戒咗片咯，令到佢。
哦，係啦，即係有成長嘅。每一次我好中意係喎見到佢咦原來又大個咗咯喎，喺完咗個 trip 裏邊。咁所以嚟緊我哋呢幾日都去斯里蘭卡啦，準備飛。哦，都係一啲幾特別嘅係啊 destination 喎。點解會揀呢個地方啊？因為其實好係咯，你係用乜嘢嘅準則去揀地方帶小朋友去咧？Because honestly 斯里蘭卡唔係一個突然間大家會話family friendly 嘅地方，係咯。OK，咁其實我覺得每一個地方應該話每一個小朋友嘅階段應該係去睇唔同嘅嘢嘅，即係譬如當 for example，我嘅準則就係一開頭佢3至4歲呢個階段去 explore 緊可能 sensory 嘅嘢，我會帶多佢去 park 或者係沙灘呢啲可以觸感型嘅。可能到5歲6歲咧，呢啲階段咧，佢要發展佢個口部社交能力。咁去到多博物館開始睇嘢咯喎，見到科學館裏邊啲嘢點樣去流動啊，可以同到人傾偈啦，可以鍛鍊咗佢嘅社交能力啦，咁就會多呢啲景點咯。咁你話國家裏邊嘅話，其實當然都係去啲自己熟悉啦嘅地方啦。咁因為其實去好多譬如尼泊爾啊、沙巴啊，其好多嘅東南亞地方我都帶咗佢去啦。咁而家剩翻呢個就係斯里蘭卡啦，印度洋嘅明珠。咦，帶佢去啦，又可以睇豹啊，睇海龜啊。今次係一家人啊，定係你自己？我同佢加我媽。係啦，都好開心3個人啫。 ，very helpful。我哋媽媽真係好偉大，有媽媽喺身邊就咪都搞得掂㗎。係啊，同埋自己有陣時咧，媽媽喺度咧就會係覺得，我都係人哋個女啊，係啊，嗰種感覺即係係好我餵緊好啊佢，嘅時候咧，有媽媽幫我準備嘢俾我食係啊咧，呢個真係好重要。係好幸福啊呢樣嘢。係啊，好啦，今日多謝晒你啊係 ，thank you 見得好開晒心。好啦，thank you，下次見，拜拜。